好啦，一起步嘅時候咧，出得都幾齊下嘅，咁啊快少少啦。近內檔嗰邊咧，微風吹拂就快啲，咁但係呢時候外檔嘅勇風已經湧咗上嚟咯喎。戰地記者哇，捉都捉唔住喺前面嚟啦。跟住63啊，女兒情長嘅，咁啊近外檔嗰邊灰馬牧羊路啦，後少少就望翻天。咁啊暫時殿後咧，微風出閘最快啫，但係已經拖翻喺後邊嘅。好啦，跑300米到啦，前邊咧暫時咧勇風喺外檔啊帶出咗少少，咁中間咧戰地記者就好行下，呢度捉得都幾辛苦嘅。跟到上嚟第3位女兒情長啦，然之後就望翻天啊。後跌堆位者嘅內側咧，仲有微風吹拂嘅。咁啊，牧羊路咧就暫時喺外檔呢邊咧跟住勇風嘅啫。好啦，跑咗半途程啦，入到嚟最後600米範圍嘅時候啦，前邊咧暫時咧就戰地記者啦，同埋女兒情長佔先少少咁啦。咁外檔嘅勇風其實都被騎嘅。咁內檔上緊嚟就微風吹拂啦，中間上緊嚟就望翻天啊，同埋牧羊路，哇6就話差唔多平排咁嘅喎。入到有400米範圍嘅時候啦，暫時就冇乜分高低嘅。咁啊，就中間咧叫做戰地記者啦，同埋咧內檔嗰邊微風吹拂就先啲啦。中間女兒情長都唔晚啦，外檔上緊嚟就望翻天嘅。最200米嘅時候，前面咧微風吹拂睇嚟就有啲優勢噶啦。女兒情長咧就一路同隻望翻天咧就爭緊第二嘅，前面嗰隻贏甩噶啦。微風吹拂睇嚟穩贏呢場賽事啦。2、3名咧女兒情長望翻天影相，第4名咧都好遠啊，就戰地記者。好啦，結果布爾學頭尾糊喎，真係等埋尾場佢肯等嘅，唔會令大家失望嘅。咁啊，翻嚟嗰句啊，過關位置啊，第4係啊，跑得湯喎。佢好搶口喎，你睇到佢跑落去。咁2、3名就噏上噏落嘅啫，睇下邊個噏落去啊，睇下。8號啊，望翻天睇嚟嘅機會高啲。硬係揞住條 Q 嘅真係。隻根啊，亦跟可能真係跑呢隻馬夾檔啊！女兒情長其實上嚟個勢幾好噶，衝下佢就跟，即係冇話貫注到尾喎。佢中間都換咗一下腳噶啦，加速唔到。咁但係點到啦？微風吹拂啊，布兒學食埋個尾糊嘅，我哋睇重播啦。入晒閘隨好遠啦，就戰地記。哇！去到即係去到300米左右嗰度，好似6隻馬平排咁啊！啲場馬都幾特別啊！啊翻到嚟啊，斷開晒佢。係啦，但係有啲係有啲係乾咗啦。晒啦已經。勇風啲腳好似都抬唔起係咯嚇。不過戰地記者上次咁樣拋開隻微風吹拂，今次啊爭好遠。佢早段咧望空咗之後咧，佢捉得好辛苦。呢場馬可能唔係跑唔出佢最好水準。佢搶口啊！係啊，好行啊隻馬，又冇馬遮佢啦，佢自己都捉唔住。反而今次有遮擋啊，微風吹拂就最後都撲上嚟。佢啊正喎，佢第一隻出閘嘅喎，拖咗喺後邊，跟住等你哋冇佢走翻上嚟喎。佢醒目嘅喎。好似望翻天，好似嗰啲70、80年澳洲馬咁嗰啲配件啊，彩衣又帶住個 Chika 咁啊，係有啲似係啊。結果咁樣俾佢攝住條 Q 嘅真係。諗住女兒情長個第2都有啦，其實都練咗一輪嘅啦，影相嗰下俾佢揼到落去。打張相啊！夾上夾落嘅啫。女兒情長就換咗一下腳都加速唔到啦。因為佢個分都升咗好多啦，係，所以就係一衝到上嚟，壓力好大噶啦都。好，布兒學啊，頭尾糊食晒，跟住要到後日先見到佢咯喎。咁啊8場有5場馬係兩個騎師贏嘅啫。咁啊，所以杜遠恩都係吃住佢一場。3-2啊！今日神雕俠侶不過唔係馬坤啊，布兒學啊。咁啊，聽晚啊7場賽事啦，再提提各位。呢啲就係英國跑賽，即係嗰啲大賽期就咁啦，連續幾日嘅。咁只不過咧，就往年我哋暑假就未播嘅時候咧，就大家只會見識到皇家雅士谷賽期啦。咁啊嚟緊，除咗話啲嚟緊2晚嘅股嘅賽期之外，去到8月啊，約克賽期都係咁嘅。伊波賽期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橡樹賽啊，國際錦標啊，南索普錦標啊，都到時舉行。就國際錦標係最重要嗰場啦，兵家必爭嘅嗰場就。聽晚直路又少啲，得2場啦。當然有場2歲嘅黐馬條件讓磅賽係1000，另外有場摩金
錦標啦，都係跑1000啦。暫定賽果尾場咧就7號、8號、6號、4號。好啦，尾場賽事呢個2、3名呢，就似乎要言順喎。咁就係女兒情長啦，同埋黃翻天嗰度啦。究竟有啲咩事呢？有冇直鏡睇下呢？嗱，依家有啦，準備咗俾大家。咁係咪有啲挨擦呢？嚇？黃翻天而家就黃衫紅間，打住右手邊，綠色衫女兒情長。嗱，嚟到呢一步有啲硬出去。差唔多最後嗰步嘞噃。有啲接觸啦，可以叫做，但係你話好嚴重，應該就未，即係唔會好似嗰次8條跑線嗰啲咁厲害嘅。如果你話正式接觸，就肯定條馬邊就兩個有啲隔肩嘅。係，但係嗰程度就唔算話好嚴重。係啦，即係少少帶佢出去，即係內閃啦，叫做啲啲。哇！又搞啲咁嘢，尾場又係尾場先嚟熱身啊！但就好輕微嘅，就算你睇都唔係話，起碼騎師動作冇停啊，馬冇失平衡啊，都冇啊。只不過你距離又比較短，而家即係2、3名，亦都冇話食佢幾條跑線嗰啲咧就冇啦，好明顯冇啦。如果有啊，頭先跑正鏡都睇到噶啦。係，不過就翻到嚟就係噏上噏落。但係如果講個勢咧，就望翻天就步步吃住。因為終點前嗰2、3步就步翻天都明顯上風嗰啲噶啦，已經。係。就冇啲好明顯嘅碰撞，少少帶埋去啫。條邊有啲棘住。佢埋去就有啲嘅，即係望翻你係有啲挨去女兒情長度嘅。但係要睇下條例點樣啦嚇，當地呢邊係頒獎先啦，頭馬冇影響嘅，頭馬冇影響嘅，所以頒獎可以繼續進行。咪言順緊就係2、3名嘅馬匹，咁第4亦都甩開咗好遠㗎啦，戰地記者。好明顯都因為早段耗力過多啊，真係。對頭馬冇影響，所以咧頒獎可以繼續進行。全球匯合彩池黐馬洋賽，好啦，咁啊，望多次啦，最後直路階段。望翻天，少少挨出嚟啦，棘住條邊就係女兒情長啦。都轉得幾快喎條邊，棘完就即刻轉㗎啦，嗰下。唰一聲咁啊轉咗另一隻手。過奧茲。當然你如果睇地下一條線嘅話咧，係有啲挨埋。有，佢係斜跑㗎啦。但係就冇明顯但係就唔嘅算係嗰啲好斜，即係好 sharp 嗰啲 cut 埋去嘅就唔係嘅。翻到嚟就輸過。即係就咁睇就似唔甩多過甩啦，就咁睇就。但點都好啦，都要等佢言順有結果先啦，都要。翻到嚟啊，差唔多輸一個短碼頭到啦。好啦，個言順睇嚟都會持續一段時間嘅。咁既然係咁咧，我哋有時間就重溫下今晚嘅古活杯啦嚇。結果贏馬嘅係真章、杜婉欣贏咗呢場嘅1級賽嘅。就星亞。好啦，個言順咧就似乎嗰邊
即係英國當地嗰邊都完咗㗎啦。咁啊，暫時我哋收到個信息咧，應該就個賽果冇變嘅。咁但係都要最後確定，啊！暫時收到個信息嘅啫。今日啊，大家都見識過啦，古湖馬場真係幾靚，咁靚啊！又好多隻加一大四入嚟馬場啦。跟住跑嘅過程啊，轉左又轉右，喺左拐右，有上有落。雖然其他啲賽事就比較普通啲，好多都讓賽啊嘛，今晚。其實通常都係每一日一場一級賽，掕啲2、3級賽，跟住讓賽都係主打嚟嘅，即係偏多嘅，即係唔同皇家亞士谷嗰啲嘅。所以個水準就會一定係低啲㗎啦。係。咁你幾個大馬場嘅，始終都係皇家亞士谷個賽期係比較即係頂級啲嘅嚇，平均計一來去到5日咧，佢係各有一級賽㗎嘛，都係。咁但係咧就古嚟講，佢都唔止3日嘅，其實都咁，但係問題就得3日有一級賽啦。最後2日都冇啦，最後2日冇㗎。2級賽係短途啦，巴特殊會跑嗰場啦，咁另外就尾場都係讓賽嗰啲高獎金讓賽為主啦。所以我哋就只係播有一級賽嗰3日啦。其實由禮拜2直去到禮拜6嘅將會係。佢哋都係5日嘅賽期。所以呢個就係佢哋嘅模式啦，一係就唔跑，一係就一個禮拜直去嘅。其實日日都有馬跑，不過細場啊，或者膠沙地啊，之前有啲跳欄啊，冬季嘅時候。所以啲馬咧就雖然多，咁但係就有足夠嘅賽事，即係俾到出路佢哋嘅。所以有啲場次係比較少馬咯，因為你可以揀啊嘛已經啊。咁又加上今日俾個大爛地嚇親啦，推出就再多啲。雖然美國人唔播，但係我哋美國人會播南非喎，冠軍杯賽馬日喎。哦，嗰日就繁忙啦，我哋都播到9場賽事嘅嗰日會。咁而且嗰晚即係你講南非嗰晚就啲分級賽都多啊，嗰晚其實都。嗰晚啊最少都表列賽啦。係啊，嚇，即係因為當地好重要嘅大賽期嚟㗎，其實係。全部都1、2、3級賽嘅。好啦，尾場賽事覆網完畢啦，咁派彩作實㗎啦。跑第一名7號嘅微風吹拂，導人派40個半，位置派17個半。第二名8號黃翻天，位置派15個半。第三名6號女兒情長，位置派16個半。第四名4號戰地記者，連贏7搭8派77蚊。二重彩7號8號順序派183蚊，三重彩7號8號6號順序派507蚊，單 T 係派135蚊。